嗱，今屆世界盃咧打咗咁多場賽事咧，就似乎球證嘅執法咧都唔係好大嘅問題，即係好大嘅問題。我意思咧，即係話唔會有啲嘅好關鍵涉及勝負嘅判決咧，係由球證自己做出嚟。嗱，點解我話唔係由球證自己做出嚟咧？嗱，我哋睇好幾場好關鍵嘅波咧，譬如有冇越位啊，係咪撞龍門等等咧，其實都係透過翻 VAR 咧係再三去複核。去睇翻個現象嘅，咁即係換句話，你睇到咧，今屆嘅世界盃咧喺個執法方面咧，科技嘅參與咧係前所未有咁多嘅。你話如果以前咧係有咁嘅科技咧，馬勒當拿上帝之手咧，邊度會逃得過法眼啦？係咪啊？咁但係時代進步到今日為止咧，係比較多呢個科技啦，又呢個AI 啊，後波又植入晶片等等啦。咁呢個係好事嚟嘅嚇。咁但係唔好忽略喎，啊始終喺球場執法咧都係要個球證嘅喎。嗱，對於今屆嘅球證咧，我就好欣賞佢哋咩咧？佢哋嘅體能咧係相當好嘅。佢哋咧，你發覺咧，好多個球證咧能夠跟波跟得好貼。嗱，跟得貼嘅意思係咩咧？有好多比較近距離嘅接觸啊，我哋一個 wide shot 睇，以為推人喎，哇踢到人喎，佢企得近咧就會容易啲睇到啲，咁我哋會信佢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有利有弊啦。佢企得咁近咧，往往咧阻住個球賽進行，都試過啊。不過而家嘅條例咧就比較，我覺得合理啲啦嚇，撞到球證。咁個波咧就由翻之前控球方攞翻，唔同以前咧係作波，咁呢個好嘅嚇。咁嗱，其實點解呢個球證嘅體能咧會咁好咧？其實同佢哋嗰個入圍之後咧嗰個體能測試咧係好有關係啊。咁基本上咧佢哋做哇真係好勁抽嗱，譬如佢要做嗰個反覆衝刺咧，即係要40米去做6次嘅，要喺5秒8之內咧係完成嘅喎。咁啊中間咧係有少少休息嘅，咁但係你諗下急衝40米要6次喎。另外呢個做個間歇嘅耐力測試啊，呢個非常高強度嘅間歇跑嚟㗎。佢將100米咧分開做2段，頭段咧75米要快跑，15秒要完成；後段25米比你慢跑，都係要15秒完成。跟住循環啊40次啊，即係換句話咧係要4000米啊！哇，咁嘅體能真係點會唔好啊？分分鐘咧即係拍得住呢個球員㗎，能夠去到咁啊，自然間咧係一個好高榮譽啦，咁啊面子有關啦。咁但係除咗面子咧，都有實際嘅喎。咁啊，佢哋基本酬金咧有10萬蚊美金㗎啦嚇。另外咧，每做一場咧係執法咧，仲有錢。有人話計過啦，哇！最高如果一路做到尾咧，差唔多咧係攞到盡咧，可以攞到成30萬美金嘅喎。哇！的確犀利啊！嗱，譬如以中國嘅馬寧為例咧，佢所得咧，我估唔止30萬啊，因為咧中國得佢一個人咧去參與到世界盃啊嘛，佢做咗好幾個商品嘅代言啊！哇！原來足球球證都係可以揾到錢嘅。喂，你有冇興趣做啊？留意香港足總啊，耐唔時都會招聘呢個裁判嘅，睇住啊！